今日咧買咗個做熊仔嘅餅模，咁我哋就可以用佢嚟做小白熊。咁我哋而家首先預備一嚿份量比較稍為大少少嘅白色黏土先，跟住我哋用少少嘅黃色嘅顏料加落白色嘅黏土入邊。溝好個顏色之後，我哋將個黏土稍為做翻個圓形，就可以將佢撳扁啦。咁不過呢，就唔好撳得太扁喎，有翻少少厚度呢就最好啦。然後將個模放上去，就可以將佢吸出嚟啦。記住吸嗰陣時呢就小心啲，唔好整親隻手喎。攞起嗰陣時呢要小心啲。因為而家呢，佢仲未成型嘅喎，咁做得唔好呢，就會破壞個形狀噶啦，咁啊小心啲，慢慢將佢褪出嚟就可以啦。跟住就會做耳仔粉紅色嘅部分，咁我哋將一個粉紅色稍微搓一搓佢，就可以將佢撳扁少少噶啦。粉紅色耳仔呢個部分呢，我就攞個心形嘅模嚟幫下手啊，咁亦都係同樣呢，小心啲將佢褪翻出嚟就可以啦。呢個心形嘅形狀呢，就係耳仔兩邊半圓形嘅部分，咁我哋攞鉸剪慢慢將佢剪翻出嚟，睇下就係我哋而家呢一個部分啦。跟住做埋嘴巴白色嗰個部分，咁我攞好少嘅白色呢，就做到噶啦，一齊睇下。我哋試下個位置，就可以將佢用白膠漿慢慢黐上去啦。跟住呢，就要做眼睛呢個部分，記住我哋要做兩個大小同樣嘅黑色先喎。嘴巴呢個部分呢，就最難做啦，因為我哋要做一個好幼好細嘅黑色嘅長條，咁大概切咗出嚟呢就可以㗎啦。記住放上去之後呢，要慢慢整理下佢先至得㗎喎。最後呢，就係做埋個鼻哥仔啦，咁啊做一個呢比較細啲嘅黑色，咁啊慢慢放落去，記住放嗰陣小心啲啊，慢慢地。小白熊呢，我哋就做起啦，咁啊睇下，我哋可以做一個蛋糕仔，都幾靚㗎喎。
或者記唔記得上次做咗個電話嘅裝飾啊？我哋加埋其他配件上去呢，就會好靚噶啦。咁下次呢，先再教大家做其他嘅黏土咯喎，拜拜。